歡迎再嚟呢個咩廢人看世界。今日帶嚟嘅呢，就係法律小知識，河馬大踢爆。我希望大家鍾意我哋呢個頻道，歡迎訂閱、點讚同分享。如果可以嘅，又轉數快，請我哋飲杯茶、飲杯嘢都好嘅。上一集呢，我哋提到河馬入醫院呢，究竟着唔着數啊？咁有冇聽嘅朋友就自己走去上一集度聽啦。今一集呢，我哋又講一啲法律嘅問題啦，法律嘅小知識啦。我戴正頭盔先。假如河馬，假如啫，就唔係話乜嘢嘅。如果假如河馬即係懷疑啫，而家佢係涉嫌去襲擊個阿伯啊嘛。如果假如佢俾人哋判咗罪成，個法官係唔係一定可以判到醫院令呢？因為佢今次入咗精神病院，其實就唔係嘅。假如果佢被判罪成，個法官呢，要點樣先可以判佢醫院令呢？醫院令呢，就唔係由個法官去判嘅，係要由小欖有兩個精神科醫生嘅報告去講話佢應唔應該判醫院令嘅。其實好多精神病人呢，犯咗事之後呢，其實都好多時呢都要求會判醫院令啊，或者唔使坐監啊咁樣嘅。不過呢，好多時呢都個法官如果去負責去判嗰陣時呢，都會考慮就係小欖收唔收佢。小欖收佢先至可以判嘅。小欖都話佢都正常，根本就唔使判醫院令呢，有法官呢就冇權判嘅。多數如果啲精神病人犯咗事，要求判醫院令嘅情況下呢，係點做呢？罪成就即刻呢要攞兩份嘅精神，還押小欖去小欖嗰度呢，攞兩份嘅精神科報告，跟住呢由個精神科醫生判斷究竟係留喺度治療3個月啊，定係半年咁樣嘅。半年啊，定1年啊，定2年啊，定3年啊，定無限期嘅，就唔係個法官講嗰個話要治療幾耐嘅。所以其實呢，係要小欖嗰兩份精神科報告同意收河馬咧，先至可以判到醫院令嘅。如果精神科嗰兩份報告呢話唔收呢，就其實呢法官呢就冇權判河馬呢就醫院令嘅。懲教處呢係會好主動關心呢啲有病嘅病人嘅，佢哋會好識照顧嘅。即係如果佢覆診嗰陣時咧，會揾架車揾個鎖鏈鎖佢去 K10嗰度睇醫生嘅，就唔需要一定要入小欖嘅。即係懲教處咧係好好嘅啲醫療服務會帶河馬出嚟咧睇醫生嘅，就唔需要話咩判佢入去小欖嗰度住嘅。如果普通監獄嘅係普通監獄，如果判佢普通監獄度坐咧，懲教處咧係會定時派藥俾佢啦。佢覆診嗰陣時會帶有專車車佢去 K10嗰度咧睇醫生嘅喎，帶佢出嚟睇專科嘅，就未必俾醫院令佢攞嘅。不過如果要求醫院令咧，就有個麻煩啦。你要去小欖嗰度攞兩份報告，你要判14日啦，或者21日去嗰度攞報告，其實都係麻煩嘅。判咗醫院令咧，係冇呢個1/3嘅減免嘅，要坐足嘅。譬如判佢6個月，就要坐足6個月㗎啦，就唔可以咧，因為6個月有1/3嘅刑期扣減就冇嘅。醫院令同
戒毒院令都係冇得扣減呢個1/3刑期嘅。所以醫院令係着數定唔着數咧？大家又大家心裏判斷啦。如果佢判佢坐監嘅，一般坐監嘅有1/3扣減。如果判佢醫院令咧，就冇1/3扣減，坐足就坐足噶啦。譬如假如個法官判佢6個月醫院令同6個月監禁嘅話，6個月監禁就去到普通監獄嗰度咧，可能真係都係坐4個月到啫，又可以出翻嚟。醫院令咧就冇得扣減嘅，就要坐足6個月嘅。所以咧有着數有唔着數，都係監獄範圍，都係懲教署看管。其實醫院令未必有需要判嘅。如果爭取攞醫院令唔去坐監，其實都未必一定係着數嘅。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。今集嘅內容咧，其實都係假如啫，就冇話佢一定係襲擊阿伯會罪成嘅。即係我只係講翻一啲小常識。我見到網上好多人講話係咪想攞醫院令，所以佢今日先至入精神病院，係冇關係嘅。如果判醫院令咧，係要攞2個醫生嘅報告，問個醫生收唔收佢，收咗佢啦，跟住佢先至有得判醫院令嘅。如果唔收佢咧，就冇得判醫院令嘅。咁啊，醫生收唔收佢咧，就唔係由而家葵涌醫院嘅醫生去決定嘅，係由小欖嗰度嘅醫生去決定嘅，就唔關而家喺葵涌醫院事嘅。所以佢唔知點解要入去避世啊，其實同佢係講係冇關係嘅。咁啊，今集咧就分享咁多啦。我希望啲人咧就可以多啲訂閱我呢啲新頻道啦，點讚啦同分享啦。同埋我講咗咁耐，請罐汽水我飲都要嘅。今日希望大家轉數快支持下我哋啦，訂閱分享同埋轉數快支持我哋啦。我希望今集可以俾到大家啲有用嘅法律知識啦，就唔好聽人亂噏啦。話咩入青山，佢而家入咗葵涌，就等於可以有粒醫院令，係兩回事嚟嘅，冇關係嘅。好，今集分享到咁多，好，拜拜。